喂，但係啲相全部喺河中心點執啊？加油啊！我唔會幫手噶啦，呢啲嘢。其實阿笨呢係喺度等緊條河嗰啲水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沖啲相埋岸咁樣。唉，最尾真係俾佢等到一張啫吓。哎呀，濕晒啦。好啦，嗱，僥倖生還嘅相咧就係呢一張啦。阿笨佢執翻呢一張相之後咧，嗱臨翻屋企啦，因為佢知道自己成日都係咁黑仔嘅，以免之後仲有更加多意外嘅發生啊嘛。喂，等陣先。又點啊？我諗到計仔啊！今次阿笨就走去邊呢？咩事？啊？哦，原來佢想烘乾張相咧。我記得爸爸陪我芭比喬啦，烘麵包嘅時候都係咁噶。我真係好叻話咁快，張相真係乾咗一半啦！阿笨覺得自己諗呢個方法真係好開心，好沾沾自喜。不過喺呢個時候，着火啊！弊啦！哎呀，等我舐熄佢先。哇！辣到飛起啊！好彩熄咗啦。哎呀，雖然阿笨最後都咁危險咁樣用呢一種方法去撲熄咗呢一場火，不過張相爛咗一隻角啦。諗翻阿笨今日用咗咁多心機，去咗咁多地方，先可以幫阿占影咗咁多張靚相，而且仲諗住用呢啲相幫阿占出一本寫真或者登上雜誌噶嘛。點算呢？哎呀，而家阿笨啊，只係剩翻呢一張燒爛咗一隻角嘅相啫。阿笨覺得對唔住同佢一齊辛苦咗一日嘅阿占啊，好想喊啊！而家下次再影過啦，講咁多嘢，次次都衰噶啦你。算啦，阿笨，而家你望住條河都執唔翻啲相噶啦，都係翻屋企先啦。其實邊個留低堆火喺度啊？今日嘅日落幾靚喎，不如影低埋佢咯。阿笨噶，阿占噶，你哋翻嚟噶啦！哎呀，等咗你哋好耐啦 ，BB，好靚仔啊你哋，快啲過嚟抱抱先噶！哎呀，好靚仔噶你哋啊！影咗啲咩相啊？哎呀，衰噶，點解淨係得一張相噶？點解燒爛咗張相噶？不過張相係咪你親手影嘅？咁就已經好犀利嘅啦，錫晒你哋，錫晒。雖然阿笨呢張相又跌過落水又燒爛咗，但係總算係一個對攝影好有熱誠嘅星星嘅心血結晶嚟噶嘛。今次可以登上雜誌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今集嘅阿笨與阿占又播完啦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喂，啱晒啦，我個愛心相機都準備好啦，你覺得我應該擺阿占邊張相落去好呢？你仲有得揀呢？點解咁講啊？阿笨啊，已經將阿占啲相全部掉晒落河啦！
呢度有陽光與海灘爽啊！不過對阿笨佢哋嚟講咧就慘啦，點解啊？因為公澤先生要阿笨同阿尖佢哋克服最驚嘅水啊！究竟佢哋會點樣克服呢？下一集話俾你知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？好啊，我唔講咁多住啦，咁啊，呢邊嚟噶？我而家食啲嘢先啦，好唔好？哦，我跟住落嚟，我聽下咩節目先。好啦，拜拜。跟住嚟講嘅係東張西望。